姐姐聽唔聽到啊？哦，聽到聽到。你好，你好後生仔點啊？多謝一直等你啊！係我等好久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嘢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俾啲閪仔鬧啊，唔好意思。好後生嘅啫喎你。我24歲噶，先24歲啊，24歲你都中意？哦，叫阿豪得啦。係。即係我想拜託你一件事情啊，即係我而家同我老婆即係嘈到交，鬧啲矛盾。佢而家發嬲翻到鄉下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先結婚2年幾。佢唔係好適應我哋嗰邊個生活，即係我哋嗰邊係農村啊嘛。咁佢父母嗰邊咧，平時咧就比較錫佢嘅。咁我父母咧同我細佬咧同佢相處得唔好。我夾喺中間好難做。但係我已經好努力咁去平衡兩邊嘅關係啦。我真係好愛我老婆。佢而家啱有。等等先啊！化石咗我10點鐘先問我啊！你好愛佢。係，我好愛佢。佢而家啱有咗，但係佢又同我嘈離婚。所以我想約下佢上你直播間一齊傾下，你幫我一齊勸下佢得唔得啊？思燕姐姐，唔該晒。哦，咁你不如問題我唔知道你哋兩個鬧咗咩矛盾呢？我哋係因為佢，因為佢。你不如連佢上嚟啊，都得噶。係，你唔幫我連佢上嚟咯。哦，你叫佢自己連上嚟啊！我乜嘢喎？你叫佢連上嚟先得噶喎。好嘅。我唔打電話噶喎，因為好嘥電話費噶喎。我而家叫佢連上嚟咯，想同佢傾。哦，你係肇慶人嚟噶？係，你聽出個口音啊？我肇慶嘅。聽錯，肇慶高腰係邊度噶？肇慶。肇慶端州嘅，端州冇錯。我好犀利啊！我好犀利，一講就知端州。你睇下，我睇直播間嗰啲人講端州，我先至講端州咋。我口音可能真係好明顯啦。1毫子分鐘嘅小丸骨濕，我唔係骨濕啊，冇人連上嚟嘅喎，哥哥，你話約咗佢？我已經微信同佢講咗。咁你再微都微佢咯。call 下佢啦。嗱，佢唔連上嚟嘅話，我都冇辦法嘅喎。端州好出名嘅係咩啊？果蒸粽應該係啊。係咪真係㗎？其實係端硯啊。端硯啊，即係嗰個墨硯係咪？係。真係有端硯嘅咩？其實我都唔係好了解，因為我其實去肇慶生活咗咁久，都唔係幾了解。端州硯係咪？係端州硯就係端硯，知啦。最皇崗嗰邊係。攞嚟寫字嘅係咪？係。佢而家已經連上嚟啦，小燕姐你睇下。我見到啊。喂，你好，小燕姐姐啊。係，你好啊，妹妹仔。我係陳家浩老婆啊，我係曉彤。你好啊，你好，好細個啫喎，聽你哋兩個都。我哋都係我今年22歲。22歲嫁咗俾個24歲咁細個啊？咁點樣啊？因為我哋好早就識啦嘛，都拍拖拍咗好耐，我哋就結婚咯。咁應該哇，咁好早戀愛噶咯喎，你哋。係，小燕姐姐，我一陣先同你傾，我而家想同陳家豪講啲嘢先。係咁啊，陳家豪，其實我真係好愛你噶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連上嚟呢度同你傾啊。但係我真係頂唔順你嘅屋企人咧。喂，我屋企人點樣先得噶？你係嫌我屋企窮啊？睇唔起我屋企，睇唔起我細佬，睇唔起我個父母？你係咁嘅人嚟噶？唔係睇唔起啊！我哋結婚嗰時唔係講好咗咩？間屋係屬於我哋兩公婆嘅私人空間噶。咁你而家有咗，我阿媽想照顧好你啫，佢有咩問題啊？佢根本就唔係想照顧我啊！你睇下佢啊，佢舊年年初就嚟咗，嗰時我都未有。你即係話咧，你哋兩個結咗婚係咪啊？妹妹啊，你等等啊！你哋兩個結咗婚，然之後咧，你哋嗰間屋咧係屬於你兩公婆嘅，後尾你奶奶過咗嚟住，你唔習慣係咪？
係啊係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小圓姐姐係咁噶。當時我哋結婚嗰時講好咗，呢個係我哋嘅婚房。結咗婚之後，我哋係要過二人世界噶嘛。咁但係而家你阿媽嚟咗啊，我日日落班，佢都要安排我搞衛生、煮飯、洗衫。你咧，你就咩都唔使做啊！我同你都要上班噶。啊點啊？我點咩冇做啊？你做咗咩啊？你一直都幫你阿媽喺度蝦我，我同你都要上班噶嘛，咁點解你要做嘅嘢我都要做啊？點解你阿媽叫我做咩我都要做啊？仲有啊，屋企所有嘅開支都係我噶，我每一個月我俾5000銀紙生活費俾你阿媽啊，你又冇出錢，你工資都冇俾我，咁你阿媽憑咩管我買咩啊？你仲夾埋你阿媽一齊鬧我，你而家想點啊？喂，咁我哋唔係鬧你喎，我哋係希望你即係合理消費喎。你睇下，你一個月買2套衫，差唔多成2000幾蚊。仲有啲化妝品、唇膏、包包，你有冇諗過？你已經結咗婚噶啦，我哋係要過日子噶。咁我平時都係咁使㗎。你嫁俾咩家庭先得噶？咁我又唔係我都唔係使你嘅銀紙，你工資又唔係交俾我，你理我買咩啊？我一直都係咁生活噶啦，我一直都係咁嘅習慣啦。我未結婚之前我都係咁噶。唔係好正常咩？而且呢啲都係我阿媽俾我零用錢啊！你哋我買咩喎？啊，我買咩化妝品關你哋咩事啊？我又唔使問你哋攞銀紙。咁我係你老公喎，咁我你話理唔理你啊？係啊，你係我老公冇錯啊，但係你係我老公，你都唔可以咁霸道噶。嗰啲係我阿媽俾我嘅零用錢啊！我點解唔可以使啊？你媽咪每個月俾幾多錢零用錢你妹妹仔？俾6000蚊俾我噶，咁俾6000蚊你啊？咁你自己有嘢做？係啊，我自己都有上班，我自己都有錢噶，但係我5000蚊都已經補貼俾佢阿媽做家用啦。咁而家我想家用，我想買啲我自己中意嘅嘢都唔得咩？你啲家用好正常啫。係啊，咁我都願意俾佢，我都冇話唔俾佢。咁而家我想買啲我自己中意嘅嘢都唔得咩？啊，我又唔係使你嘅工資，我點解唔可以買啊？哦，你哋工資唔係撈埋一齊使嘅咩？唔係，我哋唔係，佢工資唔係交俾我噶，小燕姐姐。點解啊？點解你問佢啊？佢都唔交俾我噶，我都係使我自己噶。喂，咁你而家結咗婚噶喎，你而家大手大腳，我哋以後點過日子啊？我阿媽都話咗啦，結婚之後要學識過日子噶，你慳啲使得噶。你而家你其實可以將啲錢俾你阿媽嘅存起身噶，係咪先啦？我存起身，我存起身做咩啊？我存起身做咩啊？我點解唔可以買我自己中意嘅嘢咧？我而家夠使就得啦，係咪啊？我又唔係話借嘅，係我阿媽咪俾我零用錢，我點解唔可以買我自己中意嘅嘢咧？我想問下你，我又唔係使你哋屋企嘅錢。咁你冇過個富日子，你唔知你而家有咗個產檢唔使錢咩？生細路唔使錢咩？細路讀書唔使錢咩？仲有個細路以後嗰啲培訓班啊，嗰啲錢你諗住邊個出啊？阿哥哥仔，我想問下你啲錢你諗住邊個出啊？你哋諗住生幾多個小朋友啊？就一個，佢話就生一個。咁你生一個嘅話，咁你兩公婆養唔起咩吓？唔係養唔起啊！善姐，你聽我講住先啦。啊！仲有我細佬未結婚嘅喎。你細佬未結婚，你想點啊？你有冇講過？你有冇諗過啊？我細佬未結婚。陳家豪啊，當時結婚前我哋唔係講好咩？我哋2個人啊，養一個細路嗰仲係可以噶。況且我媽咪會補貼我哋噶嘛。我點解唔可以好好咁生活咧？我點開心咪點嚟咯。仲有你細佬結未結婚呢個都要，點解關我哋兩公婆咩事啊？唔通你細佬結婚我都要出錢幫佢出啲彩禮啊咁樣喎？啊，陳家豪，你話俾我知。我細佬都係你細佬嚟嘅喎，我哋屋企你知㗎，我都想你好好過日子喎，你即刻翻屋企得唔得？咁我問一問你啊，呢位男士，你娶個老婆翻嚟攞嚟錫㗎定係受委屈㗎？攞嚟錫㗎啦，咁肯定啊，咁我點可能？但係而家明明係你老婆受好大委屈喎，有冇企喺你老婆角度諗啊？
你自己冇能力啊，算啦，仲要控制個老婆咁多嘢。咁佢點解委屈呢？我都唔知點解委屈啊！就係因為我哋，哇！就係因為而家結婚而降低自己嘅生活質量啊，唔緊要，但係你哋全家人一齊蝦佢 PUA 緊佢，自己啲銀紙自己揾翻嚟，中意點使點使。你反正咧以後唔會餓親個小朋友就係、唯有你細佬結婚就叫就你細佬自己有能力娶老婆就娶唔到個柒就。咁我哋屋企環境佢知㗎，咁唔通以後唔管啊嘛？你仲話你老婆係咪嫌你窮啊？我同你講，如果嫌你窮，當初唔會嫁俾你啊！主要係你屋企人恰得佢太緊要啦。我屋企人有做乜嘢啊？你要諗一下，你冇狡辯，點解咁多人會話你有問題啊？你自己唔識得檢討一下。佢真係睇唔起我哋農村嘅，睇唔起我哋農村嘅。睇唔起你就唔會嫁俾你啦，傻仔！其他人面上嚟。講乜嘢啊？我唔翻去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，陳家豪，我翻到去你阿媽又要我做嗰個做嗰個，仲有啊！而家你細佬都搬咗入嚟啦，一開始講好係我哋兩個過噶嘛，你阿媽過嚟就算啦，日日叫我做咁多嘢，你就幫住佢鬧我。而家你細佬都搬咗過嚟啦，佢個女朋友又跟住搬過嚟，一唔係你哋一齊過算啦。你阿媽又話佢唔夠家用。仲叫我每一個月俾多1000一家人使唔使咁小氣啊？呢位姐姐叫埋你媽咪搬埋過嚟，等你外母乸搬埋過嚟，頂你個肺啊！我阿媽係過來人，教下你做啲嘢唔得咩？呢個倒數第一媽係邊個嚟㗎？啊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你好啊。哦。我想問下哥哥仔啊，我由頭聽落去咧，我想問下，我淨係聽到你太太嘅付出，我想問下你啲錢喺邊度啊？我啲錢我自己存住咯。我以後你啲錢你自己存住，你老婆就要外加補貼，跟住仲要顧埋你細佬嘅女朋友。喂，咁你老婆都顧好多嘢㗎喎。因為姐姐點解你咁蠢啊？仲要俾5000蚊你嘅家婆咧？咁我諗住我嫁咗過去，咁我哋係一家人啊嘛。咁佢阿媽唔俾，仲要你俾，唔好咁傻啦。喂，咁我啲錢存住係為到我哋以後着想喎，唔係單止就係存住嘅喎，我一分都冇使到喎。我想問下你，點解唔係你老婆存住啲錢，你攞啲錢出嚟養你老婆咧？咁點解要係咁咧？我屋企嘅條件就係因為你係男人咯。咁邊度規定一定要男人養女人嘅？窮唔緊要，你窮得理所當然。佢好大使㗎，因為陳家豪佢屋企經濟唔係幾好。佢求其使都使成2000幾蚊嘅，如果錢俾齊佢。喂，你冇亂講喎！我平時一個月都係買2套衫啫喎，啊一個月買2套好過分咩？我想講個咁我啲化妝品咧，女仔都係中意扮靚噶啦，我就咁後生啊，唔通我日日變成黃面婆啊？我想插一句嘴啊，因為姐姐啊，你媽咪俾你嘅錢唔係婚內財產啊，你媽咪俾你嘅錢唔屬於夫妻共同財產啊，明唔明啊？你中意點使？你阿媽咪俾你嗰6000蚊。撇開佢，係啊，我知啊。咁但係而家我用我阿媽俾我連用錢買啲化妝品、買啲衫，佢哋屋企都喺度。你冇講，你真係嫌我窮。點會嫌你窮咧？嫌你窮嘅話咧，佢就唔會娶你，唔會嫁俾你啊！傻豬嚟嘅。但係佢而家就有好多問題，